5.2聽咯。你咁啱都聽得到。唔知我係，之後就一些上少少打個拜拜。60分。喂，你唔得閒食嘢添？結果啲多少少。哇！唔可以飛，你唔可以飛㗎，射罰球唔可以飛㗎。我操！我操！呢度啊！我個程度會唔會打返？有機會。好波！嗰度啊！17犯規。呢個係左邊定係右？嗰邊，打先係左邊。啲人都等錯啦，德林，一陣德林死球換阿Jamie 17號。Jamie 哦，17號。搬入門。名喂，唔好行出去先啦，唔好玩。52 turnover。52哇！你波都攞唔晒，打咩籃球啊？喂，大佬你波都攞唔實喎。你咁都唔射？喂，你咁都唔射？你射手25喺邊度啊？你唔敢射，你唔好出去射啦。空晒你咁都唔敢射，係要拍波。轉邊啦！係射得啦！冇問題啊，咪射咯，咪射咯，你驚咩啊？係俾你射㗎，你驚咩啫？好埋㗎，你記唔記得啊？
呢個。米粉。跟嗰啲最可以俾多張我？呢個嘢冇。張係真係一張濕紙巾。我嗌你先。我唔好自己跑啊！因為太熱啦。你攞埋佢啦！你既然你知道。88冇有。因為佢啱啱冇做到批嗰個位，擋住曬所有，跟住令到邊。射啦！又拍波。我叫你射波上場。6傳入。掉啦！唉，靚分。會唔會翻嚟？乜嘢嚟㗎呢個？7-7入波。25號射波。OK 啊 OK 啊。我拗頭啊打波，集中啲好唔好啊？轉啦！6號係邊個嚟㗎？邊個係6號啊？換6號，咪6號？啊6號犯規6號。喺呢度喎。咁你加翻上得咯，你加翻上得咯。6號喺度，加翻6號咯，6號有，有你咁攞嘢又有。喂，你可唔可以加翻有冇入啊？都係60入波。60波啊？係。歐元。